我之前有條片呢，有教過大家整拉麵膠嘅，咁就呢個就唔同啲，呢個係鬼口水，而呢個係一個 YouTuber 教我整嘅，只需要4種材料，而且屋企一定有嘅材料，好簡單。呢個鬼口水呢，就不含硼砂嘅，因為澳門買唔到硼砂，咁所以係唔需要用硼砂嚟整嘅呢個鬼口水。咁好啦，而家收埋啲嘢先。好，先講一講要準備啲咩材料先啦。首先要有一個器皿啦，跟住一個攪拌嘅用具啦，跟住呢一個係洗面乳。唔一定係3合1嘅，總之係洗面膏狀嘅就可以啦。跟住就係 con 水啦，屋企有帶 con 嘅人屋企都一定有嘅，呢一個係啦 con 水、膠水，好普通嘅膠水或者白膠漿都可以嘅。咁就準備你自己想要嘅顏料或者裝飾品啦。咁啊，你可以用裝飾品都得嘅，即係嗰啲閃粉啊嗰啲都可以嘅，唔一定要用顏料嘅。咁我今日就會整混色噶啦。好啦，而家開始啦。首先就落膠水啦，膠水嘅份量呢，係即係隨意定嘅，只要呢你其他嘢唔好多過膠水就可以啦。即係膠水係主角，其他嘢係配角。咁好啦，而家就落呢個嘅洗面膏啦。咁洗面膏呢係膠水嘅1半，不論你整幾多膠水都好啦，都係1半，都係膠水嘅1半。OK， 咁而家就先將呢個洗面膏同膠水混合咗先啦。唔好意思，我頭先講漏咗一樣嘢，就係要準備梳打粉。梳打粉係一定要嘅，如果你冇梳打粉呢，就基本上係整唔到嘅。咁梳打粉呢，就要少量、適量，真係少咯，好少好少好少咯。如果你用嗰隻洗面膏係有呢一個嘅梳打粉嘅成分呢，咁就可以唔使梳打粉。咁我呢個呢，就試過係唔得嘅，所以就一定要用梳打粉嘅。咁梳打粉用少少啫。咁而家落咗顏料，先落顏料先。我落顏料撈勻咗啦，先再落梳打粉。唔知大家有冇注意到頭先個片頭呢？我片頭都有一嚿鬼口水嘅，嗰嚿鬼口水呢係深色啲嘅，而我整緊呢一嚿呢係淺色啲嘅，有一個對比啦，係啦。繼續攪啦。咁完全攪勻之後呢，就可以落梳打粉啦。而家梳打粉真係少量咯，係非常少量咯。因為只係有個起膠嘅作用嘅啫，所以就非常之少就 OK 嘅啦。再攪啦，我梳打粉真係要快速攪拌嘅，其實不過我快鏡咗咯，係啦，跟住就落 con 水，我落咗2次 con 水啫。但係如果你大家係整我呢個 size 或者更大嚿嘅話呢，我就建議大家落3次或以上嘅 con 水咯，因為我就係落開2次，跟住而家倒出嚟嘅時候就瀨晒嘢啦，因為極度黏手咯，黏到爆炸咯。好啦，因為呢，佢太黏手啦，所以我快鏡咗。咁而家我轉移到方法呢，就係令到佢唔怕咁黏嘅，就係擺手掌心嗰度搓下佢，搓晒你嗰啲手氣落去你嗰嚿嘢嗰度嘅時候呢，佢就冇咁黏噶啦。係啦，而家已經唔黏同埋好碎，好好玩啦，已經可以玩噶啦。係啦，非常之簡單而且方便，屋企一定有嘅材料就整到咯呢個。就唔使硼砂，因為澳門買就硼砂咯，係啦。好啦，今日鬼口水教學都嚟到呢度啦，show 多次俾大家睇下我啲啱啱自製嘅鬼口水啦，好簡單又方便，超容易整，你咪中意啦，拜拜。